咁佢得閒咧，就會喺張床度咧，就諗住唱首歌俾阿 B 姐聽嘅。做隻出位的馬仔，係warm up啫，warm up啫嚇，唔使驚。聽得清唔清楚？嚟咯喎！我冇一次可以由頭到尾唱晒嘅，今次睇下點？喂，呢度太前啦，我望你唔到啊！阿 V 姐，你睇個係啊，我又要對住個咪，又要望住你，唔望你啊！對住啲唱歌大嘅人咧，好大壓力。塔尖仍舊記憶，我好想成日都問咧，呢個塔尖呢個塔喺邊度？東京嘅。我東京個塔，因為我拍埋晒啲破地獄啊咁咧，諗起啲塔就係嗰啲塔。我次次一唱塔尖仍舊記憶，我就諗起嗰啲。好，嚟咯，塔尖仍舊記憶。這擁抱極美好。對唔住，我唔係好聽到自己把聲，你俾我試多次啊！塔尖，好，塔尖仍舊記憶，這擁抱極美好。愛有千般重，重過羅湖的鐵路。你那手指再笨拙再粗。穿窿褲被你修補，從前咁多位也未能做到，是你來喚醒我，發達才能被愛慕，但回頭望到你，為我好自己唔好。我這幸運兒合着眼睛，只得你健碩身影。如果這記憶非愛情，連天都不會太高興。莫非我終身美麗，才值得勾勾手指發誓，對你不知感激敬禮。當你自己才是虛偽，莫非必須要作弊，才值得分享你的一切？給你自信，給你地位，你有幸福不會流逝，讓他們多漂亮，未求你矜貴。嗱，呢句真啊！讓在他們的眼內，你係最矜貴。哥哥，子華，我真係好多謝子華。尋晚先拍完大通宵。眼又生瘡，眼又生瘡，係啊，又便秘咁樣，又唔知咩咁就。你一熟到咁嘅，真係好離譜嘅。我真係好感動，多謝你子華，2次演唱會你都搞盡腦汁幫我度咗咁多嘢，呢個拍檔真係唔壞得。好多謝黃子華，多謝哥哥，一個我唱工作師都好喜歡、好欣賞嘅人，黃子華 ，Thank you，子華，哇，真係好開心。